我願這樣令人常掛念。如色旁邊留一線，日後會寫上我們的詩，如可以。你就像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入錄音室嘅時候即係啲童年陰影。唔係，其實都幾㗎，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出啲咬字，跟住我就覺得，原來錄音咁辛苦，就爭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啦，忘掉唱歌。所以真係好有緣分。跟住我都想講多個故事俾大家聽嘅，就係前一排有啲老師唔可以叫老師，你唔好咁老老師啊！同學得唔得？好嘅，咁樣同學佢開演唱會嘅時候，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有一位朋友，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咁所以咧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但係因為有啲事佢嚟唔到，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咁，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同我講聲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下佢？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咁我就拜託佢呢件事啦，咁跟住佢真係
即刻覆我不特止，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邊講翻呢件事，所以都真係幫咗我嘅朋友好多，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有少少呢一個方向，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你明唔明啊？我明真係，即係你都叫我即係唔使講咁樣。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